So far, it's been quite an adventure with you here by my side. 我哋已經到鹽湖啦，沙拉蒂不用你。喺鹽湖上面啊，係真係有水咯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喺度睇日落嘅。大風我點樣影啊，大佬？我撞晒啦，係咪啊？竟然喺鹽湖仲有得開餐，有酒飲添。你可以唔好行到咁樣嘢咯。No way！ 你哋見唔見到個月亮啊？攞個倒影啊！呢個天空，上演天空之影。咩都影唔到咯，係極大風啦，因為就呢邊，我以為有天空之鏡，可以永不退轉。估唔到睇天空之鏡睇到月亮，我想知個司機點樣影到翻屋企咯。四邊都係白色嘅喎。分享俾大家聽，我哋今晚住鹽酒店啊！咁其實我哋問過幾間 agent 啦，咁就有啲 agent 話咧，而家全部落雨啦，哎呀會滴水啊，冇得住啊咁樣嘅。但我哋咧好彩就問到一間，佢就我哋都仲可以住鹽酒店，咁我哋梗係即刻 book 呢間啦，睇睇先。咁一入嚟啦，你見到呢啲牆啊，其實都係鹽整噶啦。呢邊就係間房啦，我哋喺呢個啲沙嘅，都係鹽嚟㗎。張張，見唔到一粒粒啊！最特別啊，就係睇下我哋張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鹽整嘅床啊 ，amazing 啊 ！Salute for the moon and sunset, yeah! Underage kid 。濕晒好凍啊！哇，勁正啊！咁樣影好有 private tour 嘅 feel 啊！我想講，我哋琴日睇完日落啦，跟住我仲可以睇日出咯，所以我哋5點幾咧就要出發，咁樣就睇到個日出嚟嘅喺正我哋後面啊！其實呢啲3日2夜已經包晒我哋想睇嘅日出日落，不過冇星空。不過今日係滿月啦，所以其實都睇唔到星空。好幸福啊！我覺得而家真係好靚啊！真係睇唔到畫面入面嘅自己，但係肉眼睇嘅畫面係無與倫比嘅。我覺得 exactly 同埋網上啲圖片係一模一樣咯，即係冇話 P 圖啊乜乜成，係真係超級爆靚咯！我真係唔係講笑咯，真係好 search 嘅畫面就喺我哋眼前，好誇張啊！真係好幸福，我覺得而家好似見到月亮咯，我覺得唔係個個都見到嘅，我哋好幸運咯。呢件衫我仲要琴日新買，乜都冇嘅真嘅，間士多買，150蚊港紙就 make with 呢啲羊駝嘅毛毛啊 ！It's broken。就先聽爛咗啊！司機話要揾個有多啲湖面嘅地方，所以而家連人帶車去。So far, it's been quite an adventure with you here by my side. And there's a part of me that goes on forever, and I'm willing to let it shine. Time for breakfast。因為咧高原地方唔可以飲奶啦，會加劇高原反應，所以係用奶粉沖咖啡咯。正白色嘅鹽，超靚，佢閃靈靈嘅喎，我真係
係想講咧，呢啲咧你可以刮出嚟一塊塊咁樣㗎。好似講到你刮硬地咁，其實一拎就係咯。佢真係好易剝出嚟咯。食啊！好玩啊！你好治愈啊！係決定要獵奇啊！咩獵奇啊？做咩奇怪嘢？哇！你咬咗天華好唔可以食？哇！好大嚿就舐咗覺得幾好食啊！會好鹹咩？好鹹。你飲咗覺得好食？你咬啊！因為黐線嘅。大塊啲啊！哇！好黐線啊你！就嚟到玻利維亞 Uyuni 掛晒國旗嘅地方。暫時呢度最搶福咧，一睇就見面咯。打喺面國 Dr. Bolivia 嘅石像啦，咁佢就代表曾經搞過一個賽車比賽，紀念佢啦。安全感啊！勁香咯〜Jama 即係羊肚。你睇下我對鞋啊，經歷咗鹽湖嘅洗禮，跟住仲有我條褲咧，哇呢度硬到啊，成塊大餅咁樣啊，咁樣，好似有攝咗個 file 落去咁啊，好多水啊今日。係咯。張張，我哋今日又喺 Uyuni 嘅天空之鏡咯。然後睇下。本身咧，我哋嗰個3日團咧已經包咗日出日落啦，但係我哋咧仲想睇埋星空，再加踩單車，咁所以我哋就特登喺 Uyuni 留多幾日，咁為咗報呢個星空日落團，再加少少錢就踩單車，咁 total 就係200 Bolivian錢，好開心啊！今日有我想睇嘅雲咯，咁樣勁靚嗰啲倒影。我哋期待等陣日落之後就夜晚睇星星，係真係好缺氧咯！我哋踩單車睇到，我哋真係好癲咯！同埋勁驚咯，佢好多時有啲水喺度咧，又不平。我哋有米啊！ If I told you that we're just getting started, would you keep on keeping on with me? 'Cause I try to be open. 天空之鏡嚟3次都唔會嫌多啊！係啊，真係唔厭啊！佢影我哋後面好似個灰藍色啦，但係我哋眼前咧係紫黃色嘅，超靚啊！呢個日落同我哋前幾日睇嗰個係又係唔同 feel 嘅喎。